今日我要為你哋帶嚟普通嘅生存，係好普通嘅，係非常之普通嘅。XD，唔錯唔錯個名。唔知有咩地圖啦，好緊張。係我最討厭嘅地圖，點算啊？嚇死我咩？唔好嚇死我啦！無啦啦畫咗下面咗嚟就係一個類似洞穴嘅物體，同埋呢度係我最討厭嘅雪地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我見到啲羊啦！雪地最多羊。我最愛嘅就係羊咩咩。我見到甘蔗啊！見到啊！羊呢？打下唔打下㗎？啊！我要羊啦！羊啦！羊啦！死啊！死啊！你同我死啊！我要你成為我床啦！我唔會放棄你噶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羊，耶！我係黑色羊毛。你揾個卡位卡住佢羊打嚟啊！我要呢隻。隻都打下噶喎。豬豬啊！你實唔死啊你？一定死啊！咁慢嘅？激鬼死我！咁嗰啲羊好好笑。死啊！我仲未伐木噶，死啊！死人羊，搞到我嘥咁多時間。死人羊，死人羊，死人羊。好嘢，呢度咪雪地啊！我唔要怪啊！我最討厭啲 skeleton，超高攻擊力。Oh my god，I hate。不過呢，而家最緊要呢，除咗打羊之外呢，對我嚟講，第一係打羊啦，第二梗係搵木啦，因為我好憎夜晚，超憎。我做一個小小避難所，耶！小小避難所，我要小小避難所，我要一個好小嘅避難所。I love 小小避難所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要收到啲木材，咁我哋等陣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，我返嚟啦。咁呢，我斬咗少少樹啦，咁我就諗住喺呢個位，見唔到？呢個位，見唔到？呢個位，起間小屋。咁呢，我啱啱就偷偷地做咗 crafting table 啦。咁我而家就，我要做鏟嚟整地。打草會有聲好核突。好力啊把聲。好慢啊！不如我等陣整完地再揾你哋啦。好啦，係咁啦。咁樣呢，其實啱啱呢，我就發覺，如果要而家起間屋呢，就太遲啦。咁我就呢，索性喺啱啱嗰度呢，咁樣刮個窿啦。咁遲啲我就會填翻去，跟住就喺上面再起多間屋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處理咗第一日先啦，我唔理啦。然之後我要處理咗第一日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做緊啲木炭嚟燒緊啲木，跟住再形成木炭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我哋就開始做咩呢？又未瞓得喎。係繼續，我要繼續畫。明日老婆神福你。係啊，我記得我要做咩啦？我要做 torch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整地啦，繼續。點啊？跟住我哋就要等呢朝早嘅來臨啦，唔係等夜晚嘅來臨之後，我哋就瞓覺啦。跟住就瞓完覺之後就到聽朝噶啦。咁我哋聽朝呢就可以收集木材，起一個真正嘅避難小屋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我哋呢，我哋非常之好彩，因為第一日我哋就揾到羊木，同啲羊一番苦戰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瞓覺啦。要同人，我都唔明點解要同羊搏鬥完之後先可以瞓覺，意思不明。好啦，我哋唔理啦。總之我哋有羊毛啦，有羊毛就點呢？瞓覺啊嘛。我啲咁嘅懶豬梗係要瞓覺。你睇出邊天黑啦。好啦，就擺喺度啦。我要瞓覺啊！好嘢。好開心啊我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，就要同呢間地底屋講再見啦。係咪好快呢？其實你唔係要畫埋嗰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就唔理佢啦。咁我哋呢，就第一陣就會整個樓梯喺度噶啦。而家呢，我就將啲嘢回收先。是但啦，我攞稿打啦。你哋唔好學我啊！係因為我嫌麻煩，所以先咁做嘅啫。咁咧呢度呢，我就會做一個我唔會將呢度填平嘅，因為遲啲我會攞呢度嚟做儲物櫃嘅，唔係儲物室嘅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畫咗對門先啦。唔使喎，我嘈咗咩？我要鏟泥。你就唔好睇我咁樣喺無聊咁樣喺度畫泥啦。好啦，拜拜，遲啲再見啦吓。嗱，大家呢，而家見到我呢，好努力咁喺度畫緊呢棵神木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啲咁懶嘅小朋友呢，就唔會全部畫晒佢嘅。我畫到啲我能力所及嘅嘢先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，至於整地呢方面呢，其實我呢已經好努力噶啦。至於呢，起唔起得成屋呢，咁我就唔知噶啦。咁我哋就唔好理啦。咁我起唔起得成呢，就遲啲就知噶啦。咁點解我會拍呢條片呢？就因為呢，我見到啲即係啲好多人都喺度拍呢個 Minecraft 片啦。咁我就覺得其實我一直都好想拍呢條片嘅，但係又唔知用咩拍喎。咁最後呢，就得到一個電腦上面嘅幫助，咁我終於拍到啦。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我終於可以分享呢個咁好玩嘅遊戲俾大家啦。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噶。咁呢，點解啲木咁快用完？所以咁呢，我哋如果毫無意外呢，如果今日起唔成嘅話呢，我諗我都係會入翻個地洞度住嘅。所以大家唔使咁心急，因為我係會因為起唔成屋而到匿翻入個地洞度做地鼠嘅。我應該咁講。不過我諗我都係唔夠木噶啦，點算？大家，我應該點做好啊？超力啊！其實本來想攞呢啲木有燒木炭，但係因為啱啱嗰啲木呢，嗰啲好似叫白樺木定唔知咩木呢，
咁燒出有力啊，會係白色嘅。我其實覺得呢隻木呢有少少怪怪地，所以我都係唔係幾中意用嘅。有時，所以我通常都用嘅呢都係蘋果樹。蘋果樹就係呢啲啦，會跌蘋果嘅樹就係呢啲啦。非常之有趣。我但係我覺得唔會有人睇咯，我覺得我呢條片冇人睇咯，因為話晒我都係第一條 Minecraft 片，我驚啲人唔中意睇，跟住啲人就唔睇，跟住喺度鬧我話：你小學雞冇出嚟啦，都扮晒蟹咁樣，扮晒識得玩 Minecraft 咁成個小學雞咁樣，我驚啲人咁樣鬧我嘅，因為我自認我係。我自己都覺得咁樣係，所以我覺得啲人應該都係咁樣諗我噶啦，算啦，我已經預咗噶啦，所以大家唔使為我傷心，亦都唔使為我擔心，因為我覺得幾小狗，算啦，耶，噔噔，覺唔覺得好似怪怪地咁啊？唔使你講我都好覺，但係好似天黑啦，所以最後我都好似預期咁講，我都係由佢嚟。嗱，我而家參考咗魚缸大大嘅防殭屍門，就係咁整啦。咁殭屍係唔會破壞呢已經關閉咗嘅門，唔係已經開咗嘅門嘅，所以我就咁樣做啦。咁呢，一樣啦。瞓覺，我最愛嘅就係瞓覺。其實今日時間都其實差唔多噶啦。差唔多啊？唔係喎，其實冇嘢啦。但我啱啱冇講過嘢呢，因為我今日其實第一次拍片，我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